譬如吳宇森嚟講啦，哇上晒剪得9粒就上到滿，砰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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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咁開噶嘛，荷里活唔得喎。如果我喺我12歲嗰年睇完《沙漠梟雄》，個朋友仔會話：即係有一日你會導演呢個演員做戲嘅，我會話行開啦。記得咧有一條 K100嘅片啦，你嗰陣時即係訪問你啦，嗰陣時你剪緊《中環四海》嘅，係咪即係你哋慣咗咧？即係你哋嗰啲唔要嗰啲刪剪嗰啲片段啦，即係真係抌落地下咁啊，唔要真係全部。嗰個拍俾K100睇嘅啫，嗰個點會？因為我會珍惜嗰啲菲林啊，啲導演啲命脈嚟㗎，點會掉落地下？唔係嗰個影像話俾你聽，剪片師嘅生涯點樣去無全精，剪得最精華嘅嗰度，咁嗰啲咧就係NG 嘅，就唔係咁樣。嗰陣時有少少搞笑啊。咁但係我自己咧，我就幾懷念用菲林剪嗰個年代，因為嗰個係一個有接觸嘅經驗嚟嘅。譬如啲菲林掛喺個頸度啊，即係 physical， 即係用支蠟筆喺嗰個即係熱辣辣嗰個鏡頭咁樣畫一畫啊，畫咗然後畫一個 mark 啊，咁然後剪，然後再撳膠紙，然後即係有個過程喺度。咁我幾懷念嗰陣時，點解咧？因為嗰個少少嘅過程咧，令到你同時間咧，你個腦袋咧喺度思維緊下一步，跟住你係點樣做啊？講翻而家咯，而家咧就係電腦係搞掂，好快啊！好快到咧就係好多導演。甚至乎係啲當呢個 digital 剪接由菲林轉過去嗰個年代嗰陣時咧，就好多導演係投訴，我都未諗好，你幫我剪好啦，即係咁樣。包括馬田士嗰個西斯啦，嗰啲大導演啦。咁你佢哋評論，我用個時間嚟思維啊，你未得咧，未俾我諗，你就剪好啦咁樣。咁其實我幾懷念嗰度啊，因為就係好玩嘛，即係好似功夫咁樣啊，就好似即係又講翻你邵氏嘅無人行少林寺，即係功夫有啲功架咁啊，畫一畫咁啊，哎呀跌咗幾格我執翻先，哎呀喺度掛翻上去，就唔會抌，千祈唔會抌咗俾導演劈咁分鐘。不過就你嗰啲 delete scene，即係嗰啲唔要嗰啲片咧，係咪真係嗰陣時真係冇乜意識係會留翻？即係因為荷里活咧就突然間有時咧又話，即係 Once Upon a Time in America 咁啊，又突然間有一啲片又多咗啊！即係我哋香港就好少嘛，當年就真係唔會留翻呢啲。香港好少啊，所以宇森一個遺憾就係奪血街頭有好大批菲林，好大批嗰啲冇最終用到嗰啲鏡頭咧，係失傳咗啊！失傳咗，因為佢好想做一個 director's cut 就係導演版嘅奪血街頭啊，但係揾唔翻。包括有大批喺越南拍嘅菲林啊，唔見咗，好傷心啊佢。已經冇晒。我成日安慰佢啊，好傷心啊。即係當年真係冇嗰個意識去留翻。係啊，好少啊，因為近年都自從有 DVD 啊、Blu-ray 即係會留翻去做啲花絮啊、bonus 啊，大 director's cut 啊，因為好多導演自從個上映版閹割咗之後咧，佢有一個心願有個 director's cut。你都好想講嘅就係咧，你去咗美國或者係荷里活嗰個生涯係咪？即係咪血淚史嚟嗰個？因為我聽見好多荷里活翻嚟或者去荷里活都係當時勇闖荷里活大道，咁嗰啲係好風光。其實咧，每一個導演去到荷里活個起步係好難，起步好艱難，就係因為畢竟佢哋都睇你香港仔嚟㗎，香港仔剪接嚟㗎嘛，香港過嚟你梗係掹吳宇森車邊嚟做導演啦，係嘛？咁樣嘅。邊個邀請你過去？其實嗰陣時，嗰件事情係咁樣嘅。就係有一個法國導演嘅第一部戲，哇！我成日剪好多第一部戲。佢個第一部戲咧就係一個英語版嘅《淚眼殺星》啊。咁咧就請我去溫哥華剪。嗰陣時啱啱我啲家人咧移民咗去溫哥華，咁我順便可以同家人聚多啲時間。咁啊拋低晒香港，咁啊毅然咁又去溫哥華幫呢個導演剪第一部。剪完第一部咧又啱咁好彩。所以好怪嘅，我喺邊個地方咧？嗰啲風水聚埋一齊嘅，咁然後咧聚埋于仁泰嗰部《五行戰士》，又係喺溫哥華拍喎。咁老友記又喺嗰度拍，就一定要幫拖吹雞我蒲頭啦。咁吹完雞一蒲頭，話口未完咧，吳宇森嗰部
中橫四嗰個英語版電視劇佢監製咧，又喺嗰度拍個 pilot 啊，即係先導版。咁我喺嗰度，佢話你喺度又吹雞，我又蒲頭咯喎。咁當然嗰陣時啱啱就係我係繼續咧剪菲林嘅。佢嗰個製片就同我講：你唔剪菲林唔得，因為我哋已經轉做嗰個西人嚟嘅，我已經轉做 digital 啦。咁你要剪啊！我話哇老友吹雞，我蒲頭就要剪 digital 咁要學啦。咁啊好快學咗去。咁我記得嗰個導師咧話俾你聽：上邊嗰個前一手有個女剪接師係法國女剪接師啊，佢剪咗3個禮拜已經好識運用啦。我用1萬啊，唔知我覺得自己係好誇張天才。咁啊已經點樣運用？所以從嗰陣時之後咧就剪就係 digital。我記得拍第一日，即係開工做導演，喺美國喺多倫多嗰度外景拍咧。咁嗰日係要翻去攞啲當日嗰啲文件咧劇本，翻到去咧咁啊順便即係打下招呼，同嗰個監製，個監製坐喺間房度咧就咁樣坐喺度嘅，咁樣坐喺度嘅。咁我喺嗰個佢個辦公室門口嗰張台度就有個距離嘅。David 啊，你今日開工啦喎，恭喜恭喜！咁講嗰啲官腔説話啦。我想問一問你今日打算拍幾多個鏡頭咁咧？咁我都未完啦。佢話嗱，我哋嘅標準咧就係一日拍25個鏡頭嘅，仲有25個鏡頭咧。咁係標準嚟嘅。咁我話35個鏡頭，我計劃咗啦。咁樣啊，35個鏡頭啊！多咧就未必代表好，要 quality 喎，即係要質量喎，即係要好喎。你多未必好嘅喎，一定要依時按budget喎。咁我好膽戰心驚咁去踩地雷啊嘛。一開工喎，火燭喎，燒，因為嗰啲打燈嗰啲旗板咧都拍咗落去嗰啲帳幕度啊。一燒個消防局嚟咧。咁啊停咗45分鐘到1個鐘頭嘅，哇！我咁慘，我就35個鏡頭要拍喎，點搞啊？話口未完，我嗰日拍係一列嗰啲係電腦室入邊嘅，啲電腦全部 crash 晒喎，死晒喎！哎呀，我死啦！係咪注定天亡我也咧？都未起步已經要打道回衙。咁就卒之咧就即刻臨時改計劃 B 計劃，就係呢啲鏡頭夾埋一個嗰個鏡頭夾埋一個點樣呢度走位，咁啊自己一場動作戲嚟嘅，咁啊自己親自咧攞一把道具槍咧，咁啊碌嗱你度碌嚟呢度開個嗰個開槍嗱，佢然後嗰邊反應咁碌嚟，咁啊示範個成場戲俾啲演員睇嘅，咁啊示範完之後碌嚟碌去碌完之後咧，咁一企起身咧。咁啊，全場鼓掌喎，咁樣拍手掌喎，有200幾個，即係個 crew 都好大嘅，200幾個 crew，就咁大咪其實好少嘅啦已經，但係有200，咁啊以為好鬼拍佢，咁你可以見到有啲嗰啲外國人咧，個額頭已經係睇住你點死咁樣啊，咁樣喎，好嘢好嘢，咁啊死啦！嗰晚就要拍啦，就係已經冇咗成2個鐘頭啊，咁好慘啊！B 計劃。咁趕啊！因為好在我準備好功夫做得好，就做喺 storyboard 啊。咁就卒之嗰晚咧收工咧，就拍咗38個鏡頭。38個鏡頭咧，然後第2日咧又翻去，第2日又翻去攞文件啦。中午翻去，因為中午咧翻去咧，嗰班監製片咧已經睇到你尋日拍嘅戲㗎，好快嘅你已經睇到睇嗰啲模片我哋叫睇到你得唔得？唔得咧你就靠邊站啦，去睇你嘅。咁我一翻去攞文件嗰個長走廊啊，就唔係個辦公室啊，好長嘅走廊咧，喺個走廊尾咧，由呢度去到嗰度咁樣，好遠。佢見到你，佢唔叫 David 啊，佢叫 Mr. Wu 啊，Mr. Wu，the dailies look great 咁樣啊。即係話嗰啲模片好得喎，咁樣就即係大步攬過咗嗰步咧，就係覺得就係自己即係可以喺度站腳，但係站腳仲要站穩腳喎。因為荷里活嗰個制度咧，
就係同香港好唔同嘅。香港咧就係講咗啊，我做咗先講。荷里活嘅制度咧講咗先做，好多會開嘅。你改一句對白，你個劇本又要改過㗎嘛。就每樣事咧就係個劇本係聖經，你要依足個劇本去拍。同埋個劇本，如果你要改咧，你要打9個電話通傳翻嚟先至話俾你可唔可以拍咁樣。最主要我覺得好大嘅分別咧，就係荷里活個制度咧，去拍片咧有一個安全嘅系統。有一個叫安全第一啊！嗱，舉個例啦，拍槍戰咁啊，譬如我哋香港拍啦嚇，譬如吳宇森嚟講啦，哇上晒戰得，譬如 Beretta 9粒就上到滿，砰咁開噶嘛，開到唔夠就又整咗又砰再開噶嘛。荷里活唔得喎，佢係會拍之前問你導演啊，你呢個演員要開幾多槍啊？3槍啊，3槍佢俾3粒子彈你，好似配給咁樣喎，好似救世軍攞救濟品咁喎，3粒5粒。咁就拍之前咧，佢會講個現場咁多人睇住啦，上咗子彈㗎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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加完咧嗰20分鐘去咗冇咗，咁你死啦！今日要拍太陽落緊山咯，你仲喺度加，咁啊好啦，可以拍啦，砰咁啊開完咯，拍完嗰鏡頭咯，咁啊一 cut，佢第一時間上嚟即刻攞咗把槍上去 check。冇子彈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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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冇子彈㗎。加完之後咧，又係20分鐘，個太陽都落山，你點拍咧？但係佢哋真係好安全。除咗近排有啲意外嗰個 Alec Baldwin 嗰啲意外，嗰啲係真係唔知點解意外。咁咧就係好安全，即係唔會我哋你睇翻以前我哋香港拍嘅，你直情咁樣嘭就開，個安全好緊要。咁同埋會係每一個動作設計咧，佢係咪預先預演，知道危險性點樣先至再拍，即係唔會我哋又太陽落山啦，快啲！有一個對白最成日會聽到嘅講一面就係搏一個啦。一搏一個一 roll 幾落嚟，哎呀，滴嘟，係搏一個，真係佢因為趕時間啦、趕太陽啊、趕雨啊，咁叫你搏一個，一搏一個就出事。咁所以個安全同埋好多我哋要學習或者我哋覺得會幾多此一舉嘅 system 嗰個制度啊，嗱包括你拍一個童星咧，拍下，導演你唔可以拍喎嚇？點解我卡咁順利唔可以拍？因為8個鐘頭夠啦，佢呢個就係拍兒童咧，佢有佢要保護兒童啊，要保護嗰啲學業啊咁樣係好多掣肘嘅，其實我覺得，同埋好多政治嘅，好多政治你唔係淨係一個導演就要想拍自己要嘅作品，但係要係現場啊、幕前幕後啦，有好多政治。都幾要自己係即係見招拆招嘅，即係好多嘢又唔可以臨時話想加臨時拍又唔得嘅，全部都要一定要之前。你臨時拍自己負責任。吳宇森你試過咯，吳宇森喺 Face Off 入邊片段入邊有一場戲係個細路女聽住個耳咁啊打到七彩啊嘛，咁嗰場戲佢聽住一個耳筒聽見呢個 Over the Rainbow 咁唱，我記得佢應該係嗰場戲啊。應該係studio 嘅製片廠就冇時間拍，唔准拍。咁啊，吳宇森冇時間拍，我自己俾錢拍呢場戲。哇，求之不得啦！吳宇森好你拍咁樣啊，要自己俾錢拍㗎。Michael Bay 都係㗎。Michael Bay 第一套Bad Boys 響朵之作咧，咁就佢有場鏡頭爆炸爆到冇時間喎，唔准拍，冇得拍。咁啊唔到客，我自己撳我1/4人工出嚟拍埋一場，卒之拍咗。拍完之後咧，佢將俾 studio 嗰張 check 去影埋啊，所以後尾因為咁樣闖出關嚟到成功嗰陣時，佢俾哥倫比亞嗰張 check 仲喺個 making of 嗰度製作特輯嗰度，咁所以有好多係導演要如常自己嘅夢咧，其實又犧牲幾多嘅都。咁啊講翻，其實係去荷里活係要站穩腳咯，其實嗰個都幾崎嶇嘅，都你可以講其實係講。血淚史又得，咩都得，真係好辛苦係咪？自己去適應都唔辛苦啊！話適應，我適應差唔多成20年啦。咁但係從啲經驗嚟講咧，我就一個嚮往咧，
一個想法咧，就將兩個地方嘅個制度 system 拼埋一齊咧，咁啊就係商業合璧啊！即係話香港咧有時係準備不足，就準備得好啲，就有個安全嘅系統，然後荷里活嗰個講多過做嗰個咧又講少啲，做多啲，少啲政治，兩個一拼埋咧，可能會好啲。唔知道，我唔知自己唔知。咁就亦都有個經驗就係中加合拍都試過，我2006年拍過一個叫金山嘅，講華工血淚史嘅，就係孫儷啊、梁家輝做嘅。咁嗰個都得嘅喎，我覺得可以喎，即係大家係互相呼應嗰個系統咧，大家就一就啊，你就 OK 嘅，我覺得可以達成呢個願望啊。咁嗰陣時仲有一個好大嘅獎金咧，就係我喺嗰套戲咧可以拍到一個偶像，就係彼得奧圖。就係呢個我成日同人講，我個導演生涯我拍過彼得奧圖咧，我甘心無悔嘅真係。如果我喺我12歲嗰年睇完《沙漠梟雄》個晏晝行出嚟個戲院，如果我嗰啲書友啊朋友仔會話，David有一日你會導演呢個演員做戲嘅，我話行開啦，冇搞錯啊！你講嗰個差唔多係個夢想成真嘅，係一個好偉大、好專業嘅又好隨和嘅一個，其實係傳奇嚟，一個 legend 嚟嘅一個傳奇人物，就係彼得奧圖 Peter O'Toole。係，有夢想成真，好開心。係啊，就係嗰個一個係好難得嘅經驗，因為可遇不可求嘅。即係譬如話，我當年10歲啊，睇下陳寶珠、蕭芳芳啊，咁啊突然間同陳寶珠、蕭芳芳有個緣，就係同阿蕭芳芳做林亞珍咁啊，咁突然間咗現場，咦點解你將個時間一縮短？哎呀喺現場同阿曹達華做緊戲喎，咁啊呢個係我童年時睇戲嗰種情懷嘅一個延續嚟嘅。咁而家當然係個延續咧，係同翻一班戰前嘅老朋友啊，再可以重拾當年黃金時代嗰嚿火，好緊要。即係好似英雄本色咁啦，嗰隻好激昂嗰隻佢哋主題音樂咧，佢就嗰一役啊都好刺激啊！港鐵始終有個古仔，完咗即刻飛的士翻屋企，即刻一抄到我諗到嗰個音樂出嚟，咁即刻打電話俾阿吳宇森咧，有一封信，咁我嚟睇，哇英文信嚟喎，原來係馬田史歌西斯寫俾佢嘅。